大家好，歡迎翻收睇我嘅頻道，我係技安。咁咧應該大家都知佢嗰個嚟緊，可能因為我錄片嘅時候13號啦，咁啊應該都知，唔知14定15號就會出嗰個第二彈，咁啊就係呢一個嘅死流唔記得咗咩添？森林特同埋呢個極異悟空啦，同埋雙超4咁樣嘅，咁啊就見到我都準備咗600石嘅，咁啊兩邊都抽過3+1，咁啊睇下抽唔抽得到啦，咁啊希望就抽到啦，咁啊但係其實呢條片咧就因為我就冇特別去跟佢嗰啲能力啊，好似佢都未出嗰啲數值啊，咁所以我就冇特別了解。咁咧就，但係咧就想講一張卡嘅，咁啊，即係由我入咗坑，即係唔係入翻坑回坑啦，即係開始就打翻呢隻 game。咁咧就我一張卡我就覺得都。即係令我好 shocking 嘅，即係點解可以出張咁樣嘅卡嘅咧？咁咧就而嗰張係咩卡咧？嗰張咧就的確就係我哋今場嘅主角啊，就係4-5啊！咁啊，即係我好難理解嘅，即係點解官方會出一張咁勁嘅卡咧？即係首先嗱，呢個4-5佢本身火力好高啦，咁佢如果會收就77%有 EX 啦，然後佢嗰啲能力擺呢一個第一，咁就會推成隊40攻啦。咁如果擺第2、3咧，就加50%嘅攻擊嗰個機率啦。咁其實呢一點我自己覺得都有啲奇怪嘅，咁同埋我唔係好，其實咧我唔係好知佢嗰個計算嗰個攻擊嗰個模式係點，但係總之佢就好勁咯，然後佢嗰個勁度係即係我唔理解點解可以過億咁樣。即係好奇怪嘅一件事，然後佢仲要有彈度，即係一隻好火力、超高火力嘅卡，然後佢仲要好彈得咯，即係你唔怕擺佢喺第一位，然後你擺佢第一位嘅時候，佢有格擋，有4成輕減，跟住仲要再多10%輕減，咁即係本身格擋仲要5成輕減，其實都好少卡可以打得到佢，咁佢仲要自己有高防禦力啊，食一下攻擊又會加200%防啊咁樣，咁然後打出個 EX 你又唔會理嘅，即係佢一出 EX 就即係話一定會心咁樣，咁所有嘢都係我覺得係一張好破格嘅卡，雖然我都理解嘅，即係佢唔係冇弱點嘅。第一就始終呢隻 game 係講組隊啦，即係你單一張卡勁冇乜意思嘅，即係你都要有啲腳嘅配合嘅。咁你得佢，然後你其他嗰啲配腳全部哇廢啊殘缺啊，咁都唔夠勁，呢個都係事實。而第二就係佢唯一一個問題就係佢我唔知大家玩嗰陣時有冇咁嘅感覺，我自己有嘅，就係佢好難即係好難24氣嘅，而佢24氣先就係最強勁嘅地方，因為佢指定24氣先加多200%攻啊，即係你如果要上億攻擊力咧，係一定要24氣嘅。有陣時你爭咗1氣2氣，你出個 EX 打3-4千萬，其實都好勁啦。好老實講，即係但係你唔知點解你用4-5，然後你見到個數字3-4千萬啊，唔得唔夠力咁樣嘅，即係你其他卡唔係喎，你其他卡打3-4千，哇點樣勁啊，點樣超勁啊咁離晒譜啊！但係你4-5打3-4千萬唔得喎，好似好少咁樣，然後
見到個4-5，即係我唔知大家係咩潛唔到啦，我自己就已經彩升咗啦。咁我彩升完之後，擺中間一打1-2咁樣，黐線嘅1-2喎，即係我其他卡，即係可能有機會其他卡嗰啲潛度唔夠，可能真係分分鐘係打1000零2000萬，即係隻4-5嘅零頭嚟嘅啫。即係你話隻三達勁唔勁？即係三達都勁嘅，即係隻三達都好勁嘅，但係佢始終佢要連續攻擊連上去，佢要連續攻擊到第5下，每一下都要 EX 必殺技，我仲要彩升，佢先至有機會去到1億呢個字。但係嗰間悟空唔係喎，你只會上一出個 EX 1000億2，然後一嘢回收轟落去，咁你諗下。即係比特係佢有5下連，即係如果你好彩有5下連擊，有5下傷害，但係佢每一下傷害都要有計嗰個防禦力落去噶嘛。即係話咧，你5下打落去，其實個輸出其實未必夠一下悟空1-2咁轟落去夠嚟得多，仲要唔好計悟空佢一出到 EX 技等於一定會心，但係4達唔係嘅喎，喂3達唔係嘅喎，3達佢連續出咗個 EX 佢都有權唔係會心，咁然後就要計個防禦力啊諸如此類，咁其實同埋始終3達都有啲睇面色啦，即係佢嗰個連擊數有陣時都試過連一下擊機冇咗咁樣，即係當然唔多嘅，但係都會有咁嘅情況發生。但係4-5我唔知佢係咪特別調啦，但係即係我係覺得我用4-5係經常性都可以出到 EX 係我都唔即係，但係即係 so far 就係我自己覺得佢真係好勁咯，係啊咁我唔知道啊。如果而家咁樣去到嗰個新嗰個雙超4同埋極異深藍係唔係好似佢咁嘅強度啦？如果係嘅話，我都覺得11週年的確都真係有啲意思，因為我自己覺得其實10週年有張我速食性我冇啦，技術性我都有嘅，但係我亦都唔係太覺得10週年嗰啲卡係夠到咁強嘅地步，即係我覺得係完超咗一班咁樣嘅喎，咁所以係咯，其實甚至乎我真係即係3達同4-5，我覺得都係一齊出啦，即係其實我甚至乎覺得4-5係比3達再高一個檔次又多，即係大家都係一個制限一個限角，係咯。我真係覺得莫名其妙，咁我唔知，即係我都有句，我淨係支出啫，我唔知佢嚟緊呢個極異深藍同埋雙超4邊一個制限邊個限定啦，我唔 sure 啦，即係如果有都可以話我知嘅，咁但係好難理解咯，咁變相係咯，即係所以點解我都盡量都想彩升咗佢，真係太勁。即係唔好明白點解好似張卡咁勁嘅，咁係啊，仲要講緊未極限2set咁樣，即係當然啦，即係如果佢呢張卡咁勁，都要極限2set都唔知幾多年之後嘅事㗎啦，咁係啦，大致上其實最想講就係呢樣嘢咯，其他就我都唔知啊。咁至於配對嗰度，我自己係咁樣配嘅，即係我即係當然呢一隻位咧，就我實際係配落去嘅啫，即係因為我冇大波，即係我冇一隻歌馬，我形容嗰隻歌馬係呢一個翻版吉連嘅，即係我覺得係好似嘅。咁但係翻嚟做真，我冇，因為我冇歌馬啦。咁其實我覺得如果呢對嘢配個歌馬落去，其實就已經差唔多匹配嘅。咁你話落唔落啲大波？唔係話唔落嘅，即係因為嗱，即係如果假設冇歌馬嘅情況下，你落因為我呢一隻3達我就冇潛啦，即係冇潛到啦。咁我呢一隻悟空我唔知強唔強啦，咁有開咗2路嘅，咁唔知強唔強啦。咁啲免費卡 so far 我覺得呢隻免費卡係唔差嘅，即係哇，都以一張免費卡嚟講都可以打到1000幾2000萬咧，其實都唔可以挑剔太多啦，係咪先？咁其他嗰2張我就覺得
難用少少嘅，係啦。咁魔童我未認真升啦，呢個又唔知強唔強啦。咁呢一張我形容為呢個大魔布歐啦，我咁樣講嘅，因為其實我冇睇大魔，係啊，我形容為大魔波又係黐緊線嘅呢張嘢，即係我又唔係好理解點解呢隻仔咁強勁嘅，因為即係試過咧，佢出嗰個變珠嗰 round 擺第一食嗰個果子，跟住又係可以打1億咁樣嘅，咁一張普通咁樣卡打1億，超特大嘅啫喎，佢仲要唔係超絕特大，我打1億咁樣喎，跟住平時普通狀態打3-4千萬，哇！我啲 LO 卡坐晒星都未打到4000萬啊！即係佢仲要唔係限嚟嘅喎，即係普通腳嚟嘅啫喎，即係唔好。點解會咁勁咧？即係即係我當然啦。其實呢張咧，其實呢一張嗱，我唔知呢個叫乜嘢人啦。呢張又係超勁嘅喎，即係佢，即係當然啦。我覺得佢呢張卡咧，我形容佢係呢個弱化版嘅超三貝達啦，因為佢亦都係嗰啲話連擊4-5下，然後去到連擊第4、第5下嘅時候咧，都千幾2000萬起跳用轟落去啦。咁其實佢都幾勁嘅，不過問題係你呢隻嘢連擊到第4、第5下嘅時候，佢只打2000幾萬，但係即係三達佢第一下出嘅時候都千幾2000萬，連擊第二嘢已經2000幾萬，連擊第5下嘅時候係如果冇 X 都6-7千萬。如果有 X 成億咁樣，咁咧梗係冇得比啦。咁所以即係我覺得佢就係弱化版三達。即係如果大家腳唔夠都可能玩。不過其實如果要講腳唔夠，大家應該唔會夠我腳唔夠啦。即係最起碼我冇歌馬先啦。即係而家呢個 moment 我有啲想有歌馬冇。咁然後如果唔計大魔，咁你要講，如果你係4唔組隊啦，咁佢係命運共鬥，唔好係普基路追求全力開波，咁其實當然有好多選擇嘅，即係除咗呢隻之外，咁譬如仲有嗰啲，譬如呢個野獸飯啦，跟住呢一個有呢個好強，到而家都我覺得界線咗都仍然好強嘅魔童啦，因為佢有全力噶嘛，魔童有全力。有命運共鬥，咁其實係佢入到嘅，跟住仲有呢隻野獸飯啦，即係體屬性嘅野獸飯啦，咁佢又係超強，我都要開2路啫嘛，咁其實都火力好夠咁樣，咁然後做頭腦自悟空啦，極限儀式咗又係勁啦，我開咗1路啫嘛，跟住即係其實有好多，咁加上都仲有一啲未極限儀式期待緊，即係譬如好似呢一張。佢係命運共鬥嚟嘅，咁然後佢其實都可以攞，不過佢就冇龜波氣功啦，咁所以佢就未必配到呢一隊嘅。我冇記錯，呢隊係要龍珠追求全力，係啦，佢冇呢一張就冇全力同埋冇嗰個龜波啦，咁所以就佢就未必攞到。但係其實我都期待緊呢一張。可以極限儀式嘅，係啊，其實呢一張未極限儀式我覺得得勁，咁然後再呢張啦，呢張亦都係命運共鬥，係啦，但係佢冇全力啦，一樣啦，但係即係你如果唔係學要，即係你唔需要佢嗰個50%，不過其實都唔會，你都要嘅啦，咁所以係啦，咁嗱我唔知道嚟緊嗰2張新卡會有命運共鬥。再加嗰啲咩全力啊嗰啲，我唔知啦。深藍達我都有機會有嘅，因為本身深藍達就係有全力呢樣嘢噶嘛，係啦，本身深藍達就有全力噶嘛，係啦，全力噶嘛，咁所以深藍達我覺得有嘅機會係唔細嘅。咁雙超4我亦都覺得係有嘅，我冇記錯雙超4，我睇下先，呢隻雙超4佢應該係冇老豆嘅。咁雙超4因為佢會有龜波氣功啊。咁所以，我覺得2隻都有機會入到4，即係呢隻大魔4唔對。如果入到咁啊，超屈機嘅。咁啊，呢一隻就比我想象中強啦。係啦，呢一隻嘢係啦，好多人都話呢隻都好強。咁我自己都有幸抽到2隻，即係抽到2路，咁其實都幾勁。咁啊，甚至乎其實呢個速金飛啊，
因為速金飛有全力啦，有未來共鬥啦，跟住之後就呢一隻新宇飛啊，呢啲都有嘅。咁所以其實隊又可以入好多，只不過係你入啤卡落去咁解嘅啫。咁我自己因為即係雖然可能大家都即係我自己都覺得其實我卡都唔少，但係可能對比起你哋，始終我有斷層咗一段時間啦，可能啲卡上面都冇你哋咁多，係啦。可能呢個位大家可能真係會選擇落過馬嘅，係我覺得呢隻龜仙流悟空咧，即係如果大家有咧，就真係要落去，呢隻真係好勁。咁所以即係其實主要都係呢一個位嘅差異啫。係啦，我其實唔係好滿意呢一張用呢張卡喺呢一隊嘅，不過就 whatever 都唔係太大問題，其實都夠玩。咁所以係咯，即係總之 whatever 就我覺得4-5真係好勁。咁睇下嚟緊嗰兩張卡究竟佢哋係咩狀況咯？究竟係佢哋係咪呢4張卡可以互相入落隊？即係最起碼而家暫時3達同埋4-5兩隻可以互相入隊先啦。係啦，咁睇下到時睇下咩情況咯。但係當然前提係首先我要抽到啦，你抽唔到乜講乜都係冇意思嘅。咁啊，亦都希望大家抽到啦。我亦都準備好晒紅石綠石，我係諗住可以換到超4格比啊嗰啲強卡超3嗰隻大圓悟空啊嗰啲，我都一直都等緊佢開門嘅。係啦，咁我就去到呢度啦，下條片同大家見面，拜拜。